大家咧可能都試過啦，有時玩轉碟嘅時候咧，啲轉碟棍咧就唔小心咧就整斷咗啦。咁我今日教大家點樣駁翻佢。好啦，第一步咧，首先咧我咧就用呢個502膠水啦，喺呢個轉碟棍呢個斷開呢個位咧落翻膠水先，黐翻埋先。咁落嘅時候咧，就兩邊都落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黐埋先。呢個係第一步啦。好，咁啊，等佢乾啦。好啦，第二步咧，我哋就攞條棉繩咧，就圍住呢個接駁口嘅附近咧，就開始咧纏住佢啦。咁啊，要纏好多圈㗎，咁啊記得咧就纏密啲。咁啊，一圈一圈咁纏。一圈一圈咁纏。好啦，纏完之後咧，就喺尾部呢度咧加少少502膠水啦，就將嗰條棉繩咧個尾固定咗先，落少少。OK， 跟住等一陣。好啦，到最尾咧就將成條棉繩咧包住嗰啲地方咧，全部都落翻502膠水，落多少少唔使驚嘅，落多少少。咁啊，當呢啲502膠水乾咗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變咗好硬嘅，咁變咗咧成條繩咧其實變成一塊好硬嘅保護膜，咁包住呢條轉碟棍啦，咁就唔會再斷嘅啦，咁成個過程就係咁啦。